酒店望出去嘅景，今日落咗雨啊，所以山上好多煙霧。Yumi des， 歡迎收睇和長輩出遊桂林嘅 Day 3 and Day 4。首先都係食早餐，糯米飯，媽咪經過俾人哋吸引住，買咗一個5蚊嘅糯米飯。我那個是辣椒醬，這個是豆沙、豆腐乾，還有山豆角。哦。我哋決定食呢間桂林米粉，冇冷氣嘅。不過我哋尋日經過好多人食，所以我哋決定試下。坐低先睇到呢間餐廳原來有藝人幫襯過，選擇都幾多下，有桂林米粉、螺螄粉同埋炒粉，仲有餃子添。老闆話本地人通常會叫普通桂林米粉，遊客會叫桂林米粉全家福。於是我哋叫咗2個桂林米粉全家福，一個有湯嘅，一個冇湯。有好多配料啊，有蛋啦、鴨腳啦、豬腩肉腸。呢啲全部都係自己耕。蛋啦、腸啦，同埋呢個肥豬肉、豬腩肉。但其實我哋2個都唔識分好味唔好，好味唔好味啊。食落覺得啱唔啱口味 OK 啊，呢個幾有趣啊。我覺得呢個桂林米粉係好味嘅，米粉好滑，配料好足，調味啱啱好。湯底呢，我嫌佢有少少油膩。餐廳個姐姐超級友善啊！Yo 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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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，喂，你唔講嘢嘅？未講咩？我哋而家搭緊車去銀子岩，今日無啦啦開始落暴雨啦。好大雨，超大雨。我哋今朝去食咗桂林米粉，食咗糯米飯。我哋而家要搭差唔多1個鐘車喺呢個陽朔西街去銀子岩，跟住喺嗰度遊覽2個鐘，再喺嗰度 call 車去桂林市。我上網睇啲人話銀子岩好多5顏6色嘅射燈，雖然真係有呢個鐘乳石，但係開發都商業化，同埋今日落雨，所以都係決定去呢個景點。有冇其他嘅補充？多唔多銀紙？去完之後就好多銀紙使，我媽咪笑我啊！拜拜。睇下啲衫。我哋到咗銀子岩嘅景區入口啦，周圍都有好多攤檔，要行一段路先去到售票處嘅。途中會有一啲攤販喺度售賣當地特產同埋農作物。我哋網上 book 咗飛，要去呢個5號窗口拎飛。喺5號窗口出示預約號碼，佢會俾張飛你嘅，再去返對面拎返張入場券就 OK 啦。有金汁啊！別涼啊！行到半路有賣酒嘅。那你喝這個剛剛？唔好飲啦，等陣行。好，買酒味啦你。好冇味啊？如果行下覺得攰，途中有一間洞穴咖啡，可以同長輩們喺度買杯咖啡，坐下休息下。五花腩。銀子岩出嚟嘅觀景台。銀子岩我哋行咗大概2個鐘，行下影下相，唔算太攰。有啲位比較多人嘅時候會有少少焗。跟住我哋就 call 車去桂林啦。我哋今日嚟食呢一間鋪頭，食牛內臟。呢間鋪係我呢次旅行嘅第1名。內臟按重量分大份、中份，揀幾多款都冇問題。新鮮現切牛肉45蚊一碟，仲有其他素菜添。
醬汁有兩款，招牌秘製酸辣味同家常味。我個人比較建議試下酸辣，酸酸辣辣好特別，好開胃。林長老自己一個人食咗3碟呢個肉，呢個芋頭超好味，超粉。餐廳算幾大下，裝修好簡潔，衛生都好乾淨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去咗漓江邊散步。呢個江邊真係好靚啊！真係。有人喺度釣魚，又有人喺度唱歌。我哋食完飯散步，而家行到逍遙樓，睇下入邊有啲咩睇啦。行完逍遙樓之後，我哋經正陽步行街前往日月潭，行下夜市，行下手信鋪。夜市周圍都係桂林米粉店、桂花相關嘅手信，有桂花糕啦、桂花糖等等。媽咪飲涼茶叫做伊人藥店啱，係。咁點解你唔飲得？我嗌人。笑死人！做乜唔飲晒佢啊？梁老喺度揀緊手信，桂花園雪糕。夜晚點影都靚喎，好靚啊！呢度影極都唔厭啊！每個角度都好靚啊！真真，呢個公園仔好舒服啊！圍住呢個湖，跟住有2個塔，氹氹轉咁樣行一圈。佢啲燈光好有問題，黑得滯啦。又黑啦。行咗全日，又玩咗全日，兩老都攰啦，我哋決定去按摩。呢我哋廣東人嘅，講你以前咁靚仔啊！我哋廣東人要一行出嚟好。按摩鐘開始發熱啦，個人。按摩咗1個小時啦，凌晨12點，我哋而家去買糖水飲，行程相當豐富。啲巷仔好黑啊！老人家話按完摩要飲糖水喎。去問下梁大媽仲有咩？超多配料，燒仙草、冰粉、提子、粟米、薏米、綠豆，好唔好味啊？呢個係廣西名物木薯，跟住加蓮子、木薯蓮子羹，就咁傾下偈，食下嘢，一日又完啦。兩老自己食完早餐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自己嚟樓下食早餐。我哋食魚公小麵，好似食重慶麵，我未食。睇下鋪頭有啲咩食。我哋嗌咗2杯豆漿，我哋叫做碗雜麵同埋呢個肥腸湯麵，加咗2隻蛋。第一次食重慶小麵，又估唔到幾好味喎。我叫咗碗雜麵，佢調味係偏辣偏麻，不過食落又好過癮喎。哇，幾滑口！紅糖冰粉。幾有趣喎！有趣。同尋日嗰個涼粉係唔同嘢嚟㗎。我哋喺桂林市嘅最後一個景點象鼻山景區，到達象山入口。港澳居民只需要出示證件，無需預約，可以直接參觀呢個景區。主要係睇似象鼻嘅嗰座山，可以登山嘅，但係我哋選擇咗遠遠咁睇就算啦。我哋要揾人幫我哋影張全家福啊！我老母想影全家福啊！我哋兜咗1個圈啦，基於今日落雨同埋我哋有路，所以咧我哋唔上呢個象山嗰個頂啦。等我哋而家就去行下呢個西街，睇下有冇手信買，跟住食個 lunch 就翻歸啦。好得意嘅包裝，係竹或者木，想買翻支添。但係呢個包裝係頗有趣，好多呢啲銀嘅飾物啊！呢個冰箱貼嚟噶，冰箱貼嚟，呢個係頭飾。
我哋尋晚按腳嗰陣，個師傅介紹我哋嚟食呢一間國嫂油茶，幾多人下喎？油茶好特別，有奶味、薄荷味同埋薑味，好複雜嘅味道，唔會覺得難食，可以一試。呢個超好味。哎呦，不錯哦！呢個真係好味喎，我覺得好好味啊！果嘅醬香味，跟住酸酸地、甜甜地，真係好味，我認真好味，好脆好香。我哋喺桂林北站搭車返去啦。好冇味？個盒太大，水一樣大嘅。應該太淡啦。我呢個好重奶味。